係各位同學仔，大家好啊！又係我達人教育中心 Philip Sir 啊，今日咧就想講埋 More About Equations Two 啦，即係因為上一條短片咧就講咗 More About Equations 第一 part 啦。review 啦，咁其實上堂講過啲乜咧？上堂講過咧就係話一條拋物線同埋一條直線之間嘅，即係兩條嘅 equations 啦。咁其實咧基本上佢哋之間嘅關係，即係簡單啲講句，嗰條直線會唔會同個帕拉巴拉有相交點，或者掂到一點，或者掂唔到任何點，即係 no intersection points 咁樣，嘅關係嘅。如果有興趣嘅同學可以睇翻上一條短片啦，咁樣就其實咧上堂亦都講過咧，上條短片亦都講過咧，就係話咧呢課書咧其實咧係好多課嘅課題。嘅首尾嚟嘅，所以咧雜不楞迎合埋一課咁樣嘅。其實主要咧就係講咗頭先我講嘅嘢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教你哋咧點樣咧將一啲equations 啦，譬如話 log 嘅 equations 啦，或者一啲即係唔係 quadratic equations 嘅 equations 啦，就變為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即係二次方程啦，就比較易 solve 啲嘅方法咁樣就，冇公式嘅，完全係因為有啲同學有冇公式㗎咁樣一啲，即係我補習嗰啲同學仔話，其實係方法嚟嘅啫，冇公式嘅。但係咧冇公式背啦，冇咩啦。但係咧亦都好老實講啦，千變萬化啦，哇！一言難盡啦，呢啲就所以咧，其實咧基本上咧，今課其實呢課咧，我會即係呢個短片咧係最尾一個短片係講 more about equations 課㗎啦。教埋你哋 transform 一啲 equation 做 quadratic equation，易 solve 啲咁樣嘅啫。但係咧，如果你譬如話會唔會即係有公式啊冇咁樣係方法嚟嘅啫。但係咧，亦都好老實講，譬如話一言難盡。喂，我講嗰個方法之後，喂你自己執生嘅啫。其實呢啲冇㗎啦，咁樣就，所以其實基本上咧就係我會揀幾條精選啦。我揀咗3條啦，喺我嗰本 textbook 度揀咗3條啦。其實咧就俾個方向你，同埋知道有個咁嘅方法喎。我唯有抄翻我當年我阿 Sir 講嘅一句説話啦，識一條就識100條啦，識一條就識10000條啦，都係嗰啲方法，都係萬變不離其宗咁樣。所以咧我就精選咗3條題目咁樣同你哋講一講，當一個 example 咁樣啦。之後執生啦，你哋就好嗱。事不宜遲啦，我開一開先，咁樣就其實咧基本上咧第一條啦，我講一條 example one 先啦，咁樣就好。就唔知今日個網絡咩事，其實我頭先咧 hang 咗一次機嘅啦，已經拎咗喺度。好嗱，今次睇下會唔會啦。嗱，有條咁嘅題目啦，譬如話4減 x over 6括2次啦，我都係喺 textbook 度抽出嚟嘅啫。其實就加5 4減 x over 6括再減24等於0。當然啦，叫你 solve 啦，呢條題目係唔係叫你化簡啦。好啦，寫埋個 solve 字啦，解啦嚇。費事啲同學仔話我做錯嘢啊，咁樣叫你化簡啫嘛，咁樣等於0嗰邊通常都 solve 㗎，都係 solve 㗎啦，等於0嗰度。如果係咧但係當然啦，可以係 identity 嘅咁樣，但係當然做唔到啦呢個。就叫你 solve 啦，叫你解啦，咁樣就好啦。跟住你話我好簡單啫，展開佢解一輪咪得咯，咁樣就其實都係二次式嚟嘛。你都係睇到係二次式嚟嘅啫，咁樣就你最盡都係二次一次，唔會出個負指數出嚟啦呢個情況。但係咧，其實基本上咧，所以咧我就話係學一個方法易做啲咁樣，叫做易做啲啦。好啦，點樣咧？嗱，你見到咧個好公正噶嘛？如果咧，譬如話呢嚿嘢叫 y， 呢嚿嘢叫 y， 咁就發達啦。因為 y 2次加5y 減24等於0。咦，咪一條quadratic equation，我即刻撳機就得啦。係啦，冇錯啦，就係要你用簡單啲嘅方法做。當然啦，你話如果我做呢條題目照拆散去做得唔得？當然冇問題，完全冇問題。但係只不過問題就係可以快啲咁解啫。係啦，咁樣就好。我就好轉翻個顏色先。好。所以咧，我而家咧我就叻 y 啦，就4減 x over 6啦，即係切啦，中文就唔係切嘢個切啊嚇，係設計個設啊嚇，設想個設啊嚇。跟住咧，另外咧就y 等於4減 x over 6啦。好啦，呢條 equation 即刻變到 y 2次加5y
減24等於0啦。哇！咁一天就乾晒啦，因為哇二計好多喎，咁樣就我撳機即刻做到啦。好啦，咁我即刻撳機啦。咁當然我撳咗機啦，其實就好啦。咁就基本上啦 ，y 加8啦 ，y 加3啦，等於0啦。咁 y 咧就等於-8啦，或者啦 y 咧就等於3啦。好就係咁樣啦。咁當然啦，當年我做嗰啲同學咧好開心嘅，咁樣就完咁樣。我唔知我係有冇份咯，我唔記得啦。可能我都有份都唔出奇嘅。完做完啦，咁樣就咁。但係咧，你唔好忘記啊，呢條題目叫你 solve x 啊，唔係叫你 solve y 啊，所以劇未終啊，未完啦。咁樣就好啦。點樣叫做完咧？好啦，你記唔記得 y 係咩嚟㗎 ？y 就係4減 x over 6啊嘛，等於-8，或者啦。4減 x over 6等於3啦，係啦咁樣。咁所以咧計翻個 x 出嚟啦，唔詳細寫啦。咁啊最後計咧之後咧，你就會計到啦 x 咧就等於72，或者啦x 咧就等於啦就係6嚟嘅啦。3減4負1係咯6嚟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得唔得？咁樣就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咧呢條題目咧，其實咧就係要你咧將一條唔係純粹嘅二次方程嘅唔係其實呢條根本都係二次方程嚟嘅，不過咧就轉一個靚啲嘅樣嚟可以容易啲做咁解嘅啫。咁當然啦，點都快過你就咁 direct expansion， 即係直接拆出嚟，拆完之後跟住執一輪咁樣啦，點都快少少啦。其實就係啦，咁樣就咁第一類型題目就係呢類型啦，就係可以直接咧一條過咗啲 equation 啦，執靚佢咁啊可以咧就快啲計完嘅。O 唔 OK？ 咁啊變咗 y 咁跟住咧就執一輪咁啊計到個 x 出嚟啦，得唔得呢個？好啦，嗱第二類型嘅題目係點樣咧 ？Example 2啦。咁其實咧基本上咧就會係啦，好啦有一條啦 4x 4次方啦，再減 x 2次等於18，寫翻靚佢先啦。咁咧，你會見到咧，咦 x 2次 brainstorm 啦 ，x 2次嘅2次，係就係 x 4次咯。咁所以咧，其實我可以咁樣寫嘅喎。好啦，4次式搞唔掂啦，咁我而家 transform 咗去變咗一條二次方程先，咁好啦，點變咧？又係 let y 啦，所以嗰陣時咧，我阿 Sir 咧就係話呢方法叫 let y 嘅方法啦，咁樣。咁而家你哋就直接叫話將佢轉做二次方程啦 ，transformation 啦，做咁樣，咁一樣嘅啫，其實同一樣嘢嚟嘅啫。咁好啦 ，let x 2次等於 y 啦，好啦，嗰條式咧就即刻變咗4y 2次減 y 減18等於0啦。咁跟住咧，即刻做撳計數機啦。我撳咗啦，所以直接寫出嚟就得啦。咁咧 y 咧就等於9/4，或者啦 y 咧就等於-2啦。咁又係唔可以完喎，因為我哋 solve x 喎，記住。咁但係咧，你呢個咧你都知要寫去噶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咧你而家咧呢嚿咧係 x 2次嚟噶嘛，點會 x 2次方出負數咧？冇可能嘅事嚟噶嘛。x 2次方會出負數，冇可能嘅事嚟噶嘛，冇可能嘅事嚟噶嘛。咁所以咧就呢個可以直接 reject 啦，咁樣就咁跟住咧，另外啦，好啦，呢度可以做埋啦 x 2次等於9/4啦。咁即係兩邊開方啦。咁 x 啦借個位啦，要 x 啦就等於啦正負3/2啦。好啦，咁就係咁樣做啦。咁記住開方有正負啊嚇，有好多同學我唔知，其實嗰陣時又少嘅，但係唔知點解近年咧啲同學咧好多時都唔記得咗。我唔知係咪真係你哋呢批同學仔咧受疫情影響，可能真係老師講少嗰啲嘢咁樣，即係有時你哋可能係譬如上網課好單向，更加單向添啦。我唔介意講咁樣，咁所以咧就
可能有啲細節嘢，可能真係啲老師講漏咗咁樣，咁所以就係啊，好多同學仔唔知點解唔記得咗開方要正負嘅，係啊，呢代嘅同學仔係啦，咁樣就得唔得？咁樣就咁啊，易做少少啦，就將一條4次式變為做2次方程啦，咁樣咁就可以做到啦。其實就好嗱，咁講埋我哋第3個例先嗱，總共一個2次方程變易啲嘅2次方程，4次方程變2次方程。咁跟住咧，另外咧 log 我哋都做到嘅喎 ，log 嘅題目都會有嘅喎。點咧？嗱 example 3啦。嗱呢條題目係咁樣嘅 log x， 我都係喺嗰個 textbook 度抽出嚟嘅啫。其實我都係減 log x 2次啦，減3等於0。咁跟住咧，另外咧，你又諗啦，咦呢嚿嘢同呢嚿嘢一唔一樣㗎？嗱，記住係唔一樣㗎嚇，因為呢個2咧係可以學得出嚟㗎。呢個就唔可以㗎嚇，係不可以的呢個係啦，唔可以㗎，因為你成嚿 log x 嘅2次同 log x 2次係唔同 ，log x 2次咧係個2次跟住個 x 嘅啫，咁呢個情況就可以落得嚟嘅，即係根據 log 嘅公式或者 properties 啦，公式啦可以叫做話，咁但係咧成嚿 log x 嘅2次咧就冇得變㗎嚇，冇得變㗎嚇，記住啊嚇，所以呢個係唔得㗎嚇，記住啊，交叉。學啊！唔好講啲老餅嘢啦，你哋都唔識啦，係咁樣。好就係咁樣啦，交叉啦。咁跟住咧，另外啦，好啦，咁就真係換句話説，好啦，唔緊要，我就變咗用下綠色啦，就好啦，2次啦，減2 log x 啦，撇咗落嚟先啦，減3等於0，括埋個 log x。咁你朋友見到一個，咦？如果呢個係 y？咩事走晒位嘅？好啦，如果呢個係 y， 呢個係 y， 咁咪變到一條2次方程咯。係啦，冇錯啦。咁所以我哋即刻可以又係 let y 啦。咁跟住 y 2次啦，減2y 啦，減3等於0啦。咁跟住咧即刻有咁 formula 01啦。咁跟住咧 y 咧就會係減3啦 ，y 咧就加1啦。等於0，咁跟住咧，最後啦，好啦，唔好忘記，我哋唔係 solve x， 係 solve y。好啦 ，y 係咩啊？哇，咩事走晒位？今日唔知咩事啊，叻叻地部機真係。好啦，係咯，唔知點解有啲一點點喺度走晒位。咁好啦，咁跟住咧就係。攞翻個擦膠出嚟擦一擦先，好啦，係 level 問題，我都覺得係。好啦 ，log x 啦，就等，我應該寫咗個先 ，y 等於3或者啦 ，y 咧就等於-1。咁因為咧 log x 就等於3啦，或者啦 log x 就等於-1啦。咁之前教 log 你都知啦，如果計翻個 x 其實好簡單嘅啫，即係個3唔係個10 shift 咗過嚟，跟住原本呢個數咧就變為指數，或者你撳計數機都得 shift log 咁樣 OK。咁 x 咧就等於10嘅負1次方，咁所以咧 x 咧就等於1000啦，或者啦 x 咧就等於1/10啦。好就係咁樣，所以 log 嘅數咧。你都應付到嘅，咁呢課書就係教你呢啲咁嘅嘢啦。咁但係當然啦，無窮無盡嘅例題，我講唔到咁多啦。咁樣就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咧，你哋就係用呢個方向。個方向就係盡量令2次式嘅話樣衰嘅，盡量令佢變為一條簡單嘅2次式。好啦，調翻轉頭講啦，如果佢唔係真係普通嘅2次式嘅話，盡量令到佢變為一條2次式，咁我就可以好開心咁 formula 01可以就處理到呢條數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得唔得？咁啊，所以就講唔盡啦。呢個就係啊，咁啊舉咗呢3條例，咁希望可以幫助大家理解同埋幫助到大家喺呢課書嘅練習可以做好啲，同埋考試都考好啲，係啦，就係咁多啦，都就嚟考試啦，亦都5月尾啦，好多同學仔，我呢排都不停咁收到啲考試時間表啊、考試範圍啦、啲
家長啊、啲同學仔都 send 俾我啦，咁就一齊努力啦，要好啦嗱，咁今日到呢度先，今日條短片，咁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好，拜拜。